大家好，我係陳車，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講 feature wall。有睇開我嘅觀眾都知道我唔係特別中意 feature wall， 我唔中意佢，亦都唔會用佢，甚至我覺得 feature wall 係唔應該叫 feature wall。不過大家留言，我就今日講一講 feature wall 啦。如果你將會裝修，有一幅牆唔知點樣處理嘅話，今集你就可以睇下究竟你適唔適合做 feature wall。我諗大家都會問，點解我咁討厭 feature wall？ 首先 feature wall 佢係佔據屋企嘅一整面牆，佢係應該作為焦點，作為 focal point 嘅。但係咧好多時出到嚟嘅效果咧都係變咗事後決定，即係啲人會覺得，我有幅牆唔知點樣處理喎，我係咪應該加啲嘢落去粉飾個牆身呢？我對於 feature wall 嘅第一個重點咧就係 be intentional， 有意識有意義。我哋要問我哋自己，究竟點解想要一幅 feature wall？ 因為你係想要突出前面嘅家私同埋燈飾，定係因為有幅好大嘅牆唔知點樣處理？如果你想做 feature wall 特色牆，第一件事你就要決定用邊一幅牆先係成個空間嘅焦點。呢一個係設計開始前要諗定嘅考慮要素。我哋做 feature wall 除咗有粉飾嘅功能之外咧，仲有實用性嘅。我會俾一啲例子大家。例如呢個飯廳，我哋本身冇做任何嘅特別處理，我哋嘅眼睛好自然咁咧就會落咗去餐台上面，焦點咧就會喺家私度，淺色嘅油漆咧亦都會感覺上更加空曠。如果我將後邊嗰幅牆油深色嘅話，成個空間咧就會縮短咗，感覺上好似拉近咗距離，空間就會親密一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調翻轉，淨係由對面嘅兩幅牆咧，效果就會相反，可以拉長個空間，同時間令到空間睇上去窄一啲，因為我哋眼睛會自然咁向上望上天花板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歐洲常見嘅做法，就係將天花板油深色。呢一個方法咧，可以將天花板拉近地面，會降低個樓底。香港就少見啲啦，因為本身樓底只係正常高度。如果你只係將幅牆油一半嘅話，就可以將個空間拉闊，連續半身嘅油漆。呢個方法睇上去更加有空間感。其實有唔同嘅牆身有唔同嘅效果。我哋做 feature wall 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要問清楚我哋嘅目的係乜嘢。你係想拉伸個距離，拉闊啲、拉窄啲，降低個樓底，定係令到更加有空間感？特色牆咧應該係用喺一啲典型嘅牆身度，即係長方形啊、四方形嘅牆身。喺英國咧就唔好用喺啲斜頂啊、有火爐啊、不規則形狀嘅牆身。如果喺香港咧就唔好用喺有門有窗嗰幅牆嗰度。其實無論係油漆啦、牆紙啦，定係瓷磚做嘅特色牆，我哋都要有一幅夠大嘅牆身，去清晰咁定義邊一度開始，邊一度結束。面積夠大，睇落去夠開闊嘅空間，冇嘢分斷開，先至可以睇到個效果。我哋咧唔會想有一啲有門有窗花嘅 cut out， 或者咧奇怪形狀嘅牆，咁樣會分散咗視覺，令到咧特色牆冇咗特色。太細嘅特色牆咧，亦都會變成冇意義、好 random 嘅決定。feature wall 最容易做嘅就係油漆啦，因為佢係一個相對比較平嘅做法，佢可以訂製顏色。按住我哋屋企嘅實際需要去訂一啲通按通嘅 colour palette， 令到成個感覺更加 cohesive。又或者呢幾年都好流行嘅藝術漆，都可以增加屋企嘅質感，好低調咁吸引眼球。不過咧就唔好揀啲好唔自然嘅顏色啦。Anyway， 每個人嘅 taste 都唔同啊。牆紙咧都係一個做 feature wall 好好嘅 idea。我好中意佢帶俾視覺嘅趣味。隨住 Art Deco 呢個潮流嘅回歸咧，呢一啲豐富質感嘅牆身裝飾係油漆帶唔到俾你嘅。但係唯一有問題咧，就係大家好多時咧淨係處理一幅牆，將一幅牆黐咗好靚嘅牆紙啦，或者油顏色，而其他嗰三面牆同埋天花板咧都唔處理，成間房都係白色，淨係做一幅牆。其實我哋做咗特色牆之後咧，其他嘅牆咧我哋係要按翻實際需要處理翻個顏色。唔好淨係將佢留白。當你視覺平面咁豐富嘅時候，但係你嘅天花板係白色，佢會變得冇意義同埋沒趣。喺設計嘅角度，我哋唔好忽略咗第五道牆，就係我哋嘅天花板。
至於文化石做嘅特色牆呢，我諗大家就可免則免啦，因為呢個已經係20-30年前嘅產物，除非你想追求一個有時代感嘅屋企啦。不過呢啲冇意義嘅裝飾呢，只會令到屋企變得更加廉價。最常用到 feature wall 嘅地方就係客廳同埋睡房啦，原因就係你有一個好清晰嘅焦點可以發揮。喺客廳最好嘅地方就係梳化後邊嗰幅牆啦，可以作為背景。電視嗰幅牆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不過大家要留意就唔好太多雜物，如果唔係咧，感覺就會更加凌亂。至於睡房最理想嗰幅牆，我諗大家都估到啦啩，就係床後邊嗰幅牆咯，可以作為 focal point。最好浴室就唔好用 feature wall 啦，因為浴室本身已經夠細，一旦用咗 feature wall，對比嘅顏色同埋唔同嘅質地，視覺上會自動減少浴室嘅面積，睇上去就更加細同埋逼仄。Feature wall 咧，亦都唔適合喺廚房度使用嘅，因為廚房已經有好多裝置喺度，我哋有唔同嘅電器同埋配置，有抽油煙機、有焗爐、有微波爐，仲有蒸嘢嘅嘢，有杯杯碟碟。呢個地方已經本身夠混亂，我哋更加唔應該添置更多嘅裝置落呢個空間度。Feature wall 背後嘅理念就係將焦點集中喺一個空間嘅一面牆上面。當你已經有好多好靚嘅家電、家品、櫥櫃去美化你嘅廚房嘅時候，我哋更加唔應該用特色牆去搶走呢個佈局。廚房嘅牆身咧，應該係越簡單越好，最平凡嘅瓷磚或者不鏽鋼已經實用美觀。另外咧，走廊啊、玄關位置或者一啲空間唔夠大嘅地方咧，我哋都唔建議做特色牆，因為佢對於粉飾你嘅家居咧係完全冇幫助，而且咧仲俾人核突嘅感覺。所以如果你將會裝修，你想做特色牆嘅話，你就要問自己，你屋企究竟有冇一幅牆可以做到 feature wall？ 啱啱講過啦，最好嘅地方就係客廳同睡房。客廳就係梳化後邊嗰幅牆啦，或者電視嗰幅牆；睡房就係床後邊嗰幅牆。你就要問自己，嗰幅牆夠唔夠大，夠唔夠闊，夠唔夠做到呢個效果？佢有冇門啊？有冇一啲好奇怪嘅 cut out 形狀？如果有嘅話，我就唔建議大家去做特色牆啦。講緊咩嘢我喺度？點解成條片係咁叫大家唔好用特色牆嘅？Anyway，我諗大家都明我想講咩啦。我覺得而家近呢幾年咧，做油漆好少話淨係做一幅牆嘅，通常都成個空間連埋天花板去做嘅。如果你對於油漆有疑問嘅話咧，不如你喺留言加一話俾我知啊！我覺得我今條片做 feature wall 做得好失敗啊！我係咁叫大家唔好用。你不如聽油漆啦，下次同我下次介紹俾大家啦。我講完啦，拜拜。